講講我哋另外一件呢個音響生態系統嘅工具。就呢個咧，就望落去其實一望都知道係點樣嘅用途噶啦，就係、是、一個浪線嘅工具。咁呢個浪線工具咧，我哋俾咗個名稱佢嘅，叫 Magic Support。咁啊，都顧名思義啦 ，Magic Support 即係一個 support 嘅工具嚟嘅，咁就係我哋浪線用嘅。嗱，有啲發燒友咧，佢會有呢、這個咁樣嘅經驗嘅。咁啊，就係佢哋用緊嘅線材，例如啊，尤其是喇叭線，佢因為接喇叭咧，好多時都需要將條喇叭線咧燙落去個地下度，再接去喇叭啊咁樣。呢個係絕大部分啲情況都會出現嘅。咁但係如果咧將呢啲線材啊，將佢揾啲線托啊托起佢咁，絕大部分情況咧都應該會有一個正面嘅效果嘅。咁啊，呢個我諗都唔需要去大家去再斟酌係即係個結果啦，因為其實都係事實嚟嘅，通常都有呢個嘅優點嘅情況出現。咁但係亦都有啲朋友就會將呢樣嘢深究，將嗰個原因咧去思考出嚟。有啲朋友咧就會用咁樣嘅即係結論啦，就會認為係哦，因為條喇叭線咧好近地下，地下嘅下邊一定有啲唔好嘅嘢。咁地下會有啲咩唔好嘅嘢咧？咁啊，大家都明啊，咁啊，即係一般嘅環境，大家係水泥啊，或者係鋼筋啊咁，佢就會認為咧，嗱呢啲嘅物料咧，因為佢有帶金屬或者係帶磁性任何嘢，咁誒你近佢就一定唔好啦，係嘛？大家有冇發現一個情況咧？就係、是、只要條線咧一離開個地面就會好嘅喎。即係話，如果你認為係因為鋼筋水泥嘅接近咗佢，佢會差。但係點解會只要一離開個地面，哪怕你係一寸一個 cm， 甚至一毫米，其實呢個優點咧都會立刻咧係聽到嘅。咁即係話咧，你呢一個嘅情況咧，似乎同嗰、那個物料接近佢係唔係好大關係，因為你離開佢只要一 mm。即刻就會出現呢、這個嘅改善嘅情況，係嘛？咁冇理由你近多一 m 啊，甚至掂到個地下就會即係先至會有啊，係嘛？咁如果係一個相互嘅干擾作用，唔會就係冇咗一 mm 就會即刻唔見咗，或者好明顯係少咗，唔應該發生係咁。所以一定係有另外一啲原因咧而導致嘅。其實重點咧、那個情況咧就係、是、當呢、這、一個線材只要一掂到個地下，大幅度，尤其是係燙喺地下度，大幅度一掂到地下咧，就會被地下嘅表面嘅物料嘅特性咧係影響咗。其實呢個先至係真正主要嘅原因嚟嘅，亦都導致咗點解會係一離開個地面咧就出現會好咗嘅特性。咁正正咧，我哋就需要了解同處理呢個問題啦。因為哪怕用一個線托起條線，得到一定嘅改善。但唯一仲係掂住條線嘅咧，都仲係個線托。咁所以咧，我哋一定要處理埋呢個線托嘅物料，盡量做到佢咧個物料嘅特性咧係唔會影響到條線。講到去呢一個話題咧，咁有多發燒友啊，佢可能頭腦都真係幾精靈嘅，佢會即刻諗到嘅。喂 ，Kevin， 你話因為個地面嘅物料影響到嗰個線材而導致嘅。誒得即刻搞掂，我揾條線好幼嘅咁樣定住佢，吊住佢，咁咪全部離開曬個地面，咁咪得咯咁。嗱，坦白講，即係呢個都係相當之聰明嘅諗法同埋做法嚟。不過你有冇諗過，唯一掂到條線嘅仲有條線喎，係嘛？仲有條線仔或者係繩咁樣。其實唔好睇差呢條線或者係繩仔。其實我哋都做過即係多次嘅實驗嘅，無論呢條線呢條繩。有幾粗幾幼，其實唔係影響佢幾多嘅，主要嘅分別咧，仲係嗰條線同繩嗰個聲響特性嘅問題。即係無論你幾粗，你只要一掂到佢咧，其實你粗同幼影響嘅情況咧，都大同小異嘅。隨時可能一條相當之錯方向性嘅聲響特性嘅線，影響可能仲大過一條啱方向嘅而粗嘅繩咧，去吊住佢嘅。咁即係話咧，其實粗同幼已經唔係一個重點嚟，重點都仲係
掂到佢嗰個物料啊，哪怕你係一條繩、一條線，或者一個一般你哋可能會用到嘅線托，都係個方向、聲響特性咧係最重要，係會影響到佢。托線呢個背景咧，都仲有一啲好有趣或者都幾爭議嘅話題嘅。嗱，我諗大家都聽過一聽到一啲音響器材表現唔好。通常咧，我哋都會拉住呢幾樣嘢嘅背景去講嘅，一係係噪聲，一係咧就鞋震，係嘛？當然啦，如果噪聲同鞋震兩者，我哋要夾硬去融入去呢個話題裏邊咧，我諗絕大部分嘅朋友咧都會選擇咧係將呢個鞋震啊呢個話題咧係融入咗落去。好啦，我哋又大家探討下。所謂鞋震的背景是否跟這件事有一個直接的關係，認為震動就必定就是一個不好的東西，我可以這樣說，我是100%同意的。如果真的出現震動，又怎會相對地是不震的好呢？這個嚴格講都無可爭議，不過現實是這樣，條線如果是喇叭線，我們放在地上，如果擺咗喺地下度嘅話，有個地下去托住，你可唔可以答我？揾、那個地下托住，令到佢受震動嘅機會少啊？定係揾個托住佢，受嘅震動嘅機會咧係會少咧咁？我諗大家你細心諗下，你應該都會即係清楚個答案。一條線如果好安靜咁樣攤喺個地下度，完全承托住，斷股的承托上，點都會，如果真的有震動，點都會令到它會少啲震動，係嘛？相對地，如果你揾幾個托住它，你都幻想到咧，好似彈線彈條弦線咁，吊住它彈，咁佢都係震得相當之漂亮啦，係嘛？咁所以我哋聽即係任何嘅琴只係用弦線嘅，揾兩個嚇當住弦線嘅架，中間係吊住嘅，一彈佢就震到真係十分之漂亮啦。如果我哋將條弦線攤喺個琴度，完全掂住嗰個琴面嘅話，你試下彈佢，我諗即刻啞曬聲。即係話咧，一定係托住咧，受到個震動咧係零舍大嘅。咁你就會明白，根本上咧托住之後咧。其實反而如果有震動的時候，真正是想減低它，托住它是不行的，反而會令到條線會更加容易即所謂受到震動的。但又反過來，為什麼會托住會通常好呢？也都代表了，即是說其實托了個效果會有機會好，其實跟震動與不震動的關係是沒有關係的。這個我相信大家都要習慣，不要嘗試將所有一些對音響，只要它是有不好表現的，我們都嘗試扣入這個震動去形容，或者甚至去解釋那個現象。